咁我同大家講下啦，我同大家講下，即係我自己就咁認為，我話你做唔到嘅事就唔好做啦，係咪先？勉強冇幸福噶嘛，係咪？即係難做嘅事，你可以選擇唔做噶嘛，係咪？我又唔係逼你做，係咪啊？你睇唔明，勉強冇幸福噶嘛，係咪？你睇唔明就唔明噶啦，係咪？好似即係好似我睇阿拉伯文咁樣，我話啦睇唔明咪唔好睇咯，係咪先？即係如果你我睇唔明啊，又即係冇乜意思咁，可能篇文章好有意思嘅，不過我睇唔明啊，係咪？咁睇唔明，佢對我嚟講就冇意思啦，係咪？咁咪唔好睇咯，無謂勉強，係咪先？難做嘅嘢咪唔好做咯，係咪？冇人逼你坐喺度睇一篇阿拉伯文嘅 essay，你又唔識睇，係咪？除非你識阿拉伯文啦，你去上堂學咁咪學到咯，係咪？就係咁簡單啫嘛。我話用錢解決到個問題就唔係問題啦。啲人係咁唱衰我啊嘛，係咁串我啊嘛。我話就算我有啲咩問題，只要我儲夠錢，俾筆錢即刻就可以搞掂佢，係咪先？就咁簡單啫嘛。所以啲人就算點樣笑我，咁你咪笑啦，係咪先？你咪笑咯。我只要俾一筆錢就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就唔係問題啦咪。但係大部分人嘅問題咧，用錢都解決唔到啊，知唔知啊？真係噶，錢你有錢都解決唔到你性格缺陷，係咪先？你個人就係咁衰噶啦，咪冇得好講。大部分人都係個人類，即係 human beings，佢哋嘅性格係冇得救嘅，知唔知啊？即係 people are actually born Karens，you know，human beings are born Karens，they are so entitled，you know。如果佢哋唔係 Karens 嘅話，耶穌基督就唔會死啦，係咪先？佢話佢要救呢個世界，係咪？真係噶，佢為人類受苦受難啊，受苦受難，犧牲埋生命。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唔信佢，係咪？如果唔係佢都唔使死啦。呢個世界就係咁，即係呢個世界就係咁令人絕望嘅，你知唔知啊？即係我話咧，點解聖經話上帝到到最後尾真係發爛渣，佢話我要毀滅呢個世界，到最後佢真係頂唔順啊，知唔知啊？即係上帝去到一個 point 係佢，即係喺未來某個 point 佢會頂唔順，佢話我真係要毀滅呢個世界，因為呢個世界嘅人類係冇得救嘅，你知唔知啊？用錢都解決唔到嘅問題就係性格缺陷，你冇噶係咪？內在缺少咗啲嘢啊嘛，係咪？大部分人類都係嘅。我其實我諗我呢一生人都未遇過一個真正嘅好人，所以聖經講得好啱嘅，係咪？耶穌佢自己都話啦，你做乜話我好啊？呢個世界除咗神之外，仲有邊個好啊？係咪？真係噶，喺詩篇都係咁個。詩篇話上帝望落去人間，發現一個好人都冇，一個義人也沒有。你自己睇啦，係咪？真係珍珠都冇咁真，話俾你知。我話冇辦法啦，我做出嚟俾你睇啦，係咪先？即係佢哋睇唔明喎，我真係睇唔明喎咁啊。卡路西係咪？我睇唔明喎。咁你一係睇唔明中文，一係睇唔明英文。如果唔係語言，即係如果唔係語言上出現咩問題嘅咧，咁即係你嘅智商唔夠啦，係咪啊？咁如果係咁點算咧？我都唔知喎。呢個世界係咪有聰明藥㗎？係咪食咗？即係咪俾筆錢食咗藥就會變聰明嘅？即係咪真係有智慧樹嘅果實食咗之後會有智慧嘅咧？我話啦，即係有啲人話書中只有黃金屋啊，書中只有顏如玉啊。即係你讀書，你讀成書嘅話咧，即係其實真係你讀成書嘅話咧，就算你個樣成隻癩蛤蟆咁樣咧，你讀得成書，你有內在美咧，都可以吸引到一啲女人噶嘛，係咪先？即係其實啲男人都係書中自有顏如玉，書中自有黃金屋，係咪？唔係話讀咗之後你會變靚仔，係咪？唔係話讀咗書之後你就會變靚仔靚女，係咪？唔係咁樣啊，係嘛？即係我自己咁樣理解啦，係咪？書中自有顏如玉，書中自有黃金屋。
啲人成日都將我，即係啲人都成日將我嘅點講啊，我嘅外表，你知外表其實包括咗個樣，亦都包括咗浸除啊，知唔知啊？我浸除，佢哋揾呢樣嘢嚟到去同某啲人嘅內在比較，我係冇得比較嘅，知唔知啊？內在嘅嘢係難啲解決嘅，即係如果你內在有問題嘅話咧，係好難解決嘅，知唔知？你外在有問題嘅，你俾筆錢，整個容都可以解決啦，係咪？即係如果你人哋真係唔中意你個樣嘅咁啊，咁你俾筆錢整個容，如果整容成功嘅話，整到人哋滿意為止咁都得㗎，係咪先？即係可以咁講㗎嘛，解決到㗎嘛。喂，你棚牙唔掂咁咪俾錢牙醫幫你搞掂佢咯，就咁簡單啫嘛，係咪先？有幾困難啫？你攞嚿錢出嚟啫嘛，我唔介意㗎喎，係咪？呢啲咁容易解決嘅問題就唔係問題啦，係咪？但係有啲問題咧，即係我話冇啊，咁你即係你係咪想話你讀唔成書啊？係咪先？即係你個 IQ 就係咁，你嘅智商就係得咁多㗎啦，係咪？咁我唔知你可以點樣增加你嘅智商㗎？係咪睇多幾本書？即係真係嘅，係咪睇多幾本書研究下就可以提升到你嘅智力咧？係咪？其實我真係唔知喎，即係老實講，你至多睇嗰啲咩 IQ test 嗰啲書，令到你 IQ test 攞高啲分啫。係你識考試，但係唔代表你叻噶嘛，即係唔你係識考試係咪？但係唔代表你真係咁聰明啊，係咪？咁即係冇得救噶啦，係咪啊？即係呢個世界係咪真係冇聰明藥噶啦？我話睇唔明就唔好睇啦，知唔知？有冇人逼你係咪先？我自己發夢啫，係咪啊？遲早啊，真係噶，遲早我都會遇到我嗰個夢中的男神，知唔知啊？但我梗係我梗係解決咗我自己嘅問題之後咧，我覺得應該係我解決晒我嘅問題之後咧，佢就會突然之間出現噶啦，係咪？真係噶，所以我而家點講？啲人唔信我，咁你咪唔好信咯，係咪？我唔會逼你信㗎，係咪？暫時，但係遲早你哋都一定會被逼相信，總有一日我信㗎，終有一日你哋會相信我。而家你哋想點講就點講。因為仲未完工，真係噶。因為我仲未拆掂所有嘢，但我話啦，就算我有啲咩問題，只要俾嚿錢就可以即刻搞掂，係嘛？都唔會花好多個鐘嘅啫，係咪先？唔通真係成個大整容，成個樣變晒係嘛？fix 到噶。我話啲人脫髮咧都有得救嘅，知唔知？即係你其實脫髮都有得救嘅，知唔知啊？有咩何首烏嗰啲嘢咧係有得救噶嘛？咩會再生噶嘛？會噶，真係會噶。你咩噶嘛？你就算剃光咗個頭咧，都可以生得翻嘅，知唔知啊？即係我話俾你知，你俾錢睇個醫生咧，醫生係可以救到你噶嘛？某程度上嘅咩？佢可以救到你棚牙，可以救到你啲頭髮係咪？總之你外表上嘅嘢咧，只要你俾嚿錢，醫生佢就可以即刻就幫你搞掂佢，係咪先？即係又唔可以話即刻嘅，不過總之好快就搞掂佢啦，係咪？咁樣講，佢即刻又好似 exaggerate 咗，係咪？所以我話咯，你內在有啲咩問題咧，就好大機會係永遠都冇可能搞得掂噶啦。所以我話啦，既然大家睇唔明嘅，咁我咪做俾你哋睇咯，係咪先？我真係做俾你哋睇，跟住身體力行啊，係啊，我身體力行，身體力行啊，知唔知啊？我自己做啦，係咪先？你哋做唔到啊嘛，你哋唔做啊嘛咩？咁我咪自己做啦。I do it myself。啲人話 do it yourself 咁我而家咪做咯，係咪？I said I was gonna do those guys and I did it。係啊，我做咗係咪？係我做噶嘛，係咪？做多幾條仔都得添，係咪先 ？I will do every one of you。全部我都要 do 晒你哋係咪 ？Bobby is on my list as well。我連佢我都要做埋，真係噶！我要做晒你哋，我要全部做晒你哋。It's gonna happen, you know? Yeah. I will do each and every single one of you. It doesn't matter what you look like, what you smell like, you know. Your scent, your appearance doesn't matter. Those can be fixed。我諗外表呢啲嘢幾難啫，係咪先？
你儲夠錢係俾夠錢醫生，佢就可以搞掂佢嘅啦，係咪先？外表呢樣嘢唔係問題嚟嘅喎嚇，我唔介意嘅咩？我而家就要 do 你，真係唔係講笑啊！我要 do 晒你哋。I said what I said。我講得出做得到係咪先？即係我説到做到嚇，冇講錯啦係咪啊？無論你係邊個都好，黑白黃都好係咪啊？我唔理啊！你就算係冇牙嘅又好，啲牙黑色、黃色、啡色咩色都得啊！我冇所謂嘅係咪？呢啲咁容易解決嘅問題就唔係問題啦，係咪？好容易搞掂啫嘛，好容易解決啫嘛，係咪？好簡單啫嘛，冇問題喎。即係外表呢啲嘢話，你外表唔乜嘢嘅，我俾嚿錢你搞掂佢咪得咯，係咪？就咁簡單啫嘛，有幾難啫係咪？但係啲男人好似好扭扭擰擰啊嘛，咁你不如做女人啦係咪先？即係原來淨係得我一個先至係真男人啫，呢度在場嘅淨係得我一個係真男人。I am the true man。